大家好，今日驚犬美食時間，繼續同大家喺屯門揾食。今日我哋嚟到屯門高高 Mall，呢度係一個美食廣場，入邊好多唔同種類嘅小食，有好多位置可以坐低食嘢。今日我哋食飽咗先過嚟，所以只可以食甜品。我哋經過呢一間小店，佢個名叫做芝士巷，都見到有人排隊。佢有好多款芝士蛋糕同埋其他甜品。我哋試咗佢嘅原味巴斯克芝士蛋糕，加埋無糖嘅榛仔茉莉茶。切開個蛋糕，見到啲芝士想流出嚟咁，一睇就知好味啦。果然啲芝士好濃郁，如果熱少少食芝士會流出嚟，好有儀式感。加埋呢樽無糖嘅茉莉茶，非常合配。鍾意食芝士蛋糕嘅朋友，記住過嚟試下啦。